藝人嘅工作雖然忙碌，但係唔少人都會抽空做善事，好似許懷欣，仲有朱芬一家三口呢日就抽空去到一個慈善機構做義工。見到朱芬一家樂也融融，原來 Ryan 本身都想帶埋一對孖仔一齊嚟玩㗎。佢哋病咗咯，即係一個有咳，and then 好容易會傳染俾第二個嘅。咁啊，我哋都唔想即係影響麥當勞叔叔之間啲小朋友咯，因為佢哋日日做 treatment 嘅。咁下次帶佢哋過嚟咯。不過今日佢屋企係咯。咁我頭先咧見到咧呢個啲小朋友好得意，頭先咪dress up 晒嘅。係啊，你哋有冇試過？係咯，有 Spiderman 啊！你有冇都試過幫自己小朋友咁樣打扮？Yeah， 每 Halloween 咯 ，Halloween 我哋都會打扮嘅。呢啱啱上年做龍貓同埋 Cat Bus 嘅兩個。係啊，即係一個做 Cat Bus， 一個做龍貓嘅貓巴士咯，係咯。你做得好快就 Halloween 咯，今年又扮啲咩咧？諗住做 Wally 咯，今次不過要買啲紙盒，然後再 cut 出嚟咯，真係要做出嚟咯。講到幫仔仔扮靚，向來好多鬼主意嘅朱芬當然唔會輸蝕啦。雖然佢仔仔只係得歲幾大，但已經扮過唔少卡通人物㗎啦。幫佢扮過做大眼仔啊嗰啲咁樣，即係嗰個係啦，係啦，扮做阿 Mike 咁樣啦。咁跟住仲有扮過咩咧？有一次我扮過另外一個卡通人物，因為好多人咧都話佢似咧以前有一套卡通嘅角色就叫做新丁咁樣嘅，即係着套和服咁，因為嗰個係忍者嚟噶嘛，着套和服咁，同埋因為嗰個角色就條眉好粗嘅，咁我特登幫佢咧，即係用嗰啲羊毛氈嗰啲勞作咧，吉咗一條好粗嘅眉，然之後就黐喺佢呢度咁樣。有冇人以為係蠟筆小新？都有人話佢似蠟筆小新嘅。如果蠟筆小新嘅話咧，佢直情唔使扮啦，佢本身個樣已經好似啦。見朱芬嘅仔仔完全唔怕生保，仲識對住鏡頭影相，就知佢盡得媽咪嘅真傳啦。佢第一次嚟玩就玩得好開心啦。即係首先又見到好多小朋友啦，咁樣其實就啲小朋友見到小朋友自己就會覺得真係一齊玩啦咁樣㗎。咁跟住又現場又佈置得好靚，有好多氣球咁啦。所以頭先我個仔已經係見到啲氣球嗰啲人仔啊，自己走埋去喺度篤啊，咁好開心。我驚佢攞咁一啲返屋企啊會。其實佢百唔百厭嘅，其實平時本身佢佢好，我唔會用百厭嚟形容，我會話佢咧非常之活躍，好活躍嘅真係，即係會周圍走啊咁啊！你頭先見佢都會啦，即係明明人哋 MC 喺出邊做緊嘢啊，人哋講緊其他嘢，佢自己飆出去啊，喺個 backdrop 嗰度摸嚟摸去，佢比較奔放啲咯，即係都係啊，同埋都唔係太怕醜咁樣咯，所以又會自己周圍走啊，周圍去摸下探索下啲嘢咁樣咯。嗱，早前咧，周星馳為佢